世求求其其過，不知對錯，平日嘆氣怨氣多。我哋今年唔會再俾你班學下嘢㗎啦，就算啱人打過去都唔掂啦。今次真係好睇過一路向西啊！10月15號等睇戲啦。就算我哋社長有幾勁抽，唔係勁抽，都打唔贏有6嚿腹肌嘅大猩猩，充滿澱粉質嘅薯仔，同埋曉飛嘅黃雀，但係沒法還原從來過，修補過錯，明白過往那痛楚已算收穫，後悔放縱走過，望那從前的我，數算每秒也似浪費麼？曾經很想去長大，可惜光陰過得太快，衝得這樣快，曾犯錯，曾越界，曾被中傷與被踩，被無限你可以做出改變，你可以作出改變。怎強忍殘留至